Hello，又係我做 N 啊！我每一次咧都係咁，又係我做 N 啊咁樣。今朝朝早啦，而家咁咧想同大家分享咩咧？我覺得咧好耐我都冇拍咧呢個加拿大汽車銷售日常。當然啦，我而家已經唔係汽車銷售啦，不過咧又都仲有同啲客傾嘅喎。咁今朝咧，大家係咪見到好黑暗咁樣咧？唔係個生活狀況黑暗啊！雖然我呢排咧都係成日都好唔舒服啊，生蛇仲未好啊，仲係好痛啊！尋日開始好少少，不過今日咧重點唔係同大家分享呢個嘢。咁咧我翻到公司啦，今朝係早啲喎。其實今朝咧我肚痛嘅，咁啊去咗好耐廁所啊，跟住沖涼啊，咁啊趕住出門口啦。通常咧我都係8點前後左右即係出門口啦。自從搬咗去即係 North Burnaby 之後咧，咁我最初啦就好開心啦，唔知點解咧，即係翻工啦，咦快咗好多喎！之前我住喺 South Vancouver 嘅，咁其實個距離咧路程好似差唔多㗎，咁我一程就16 kilo 度啦，咁如果計我嘅車啦，揸車咧大概16 kilo 即係幾多錢啊？3個幾加幣到有錢啦，3-4蚊啦加幣有錢，咁其實 OK 嘅，咁但係揸車係舒服。當然啦，你唔計即係買車啊、保險啊各方面嘅嘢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即係住咗幾個月之後咧，就越嚟越塞車喎，真係好神奇嘅，即係唔知點解啦。不過佢都係 highway 㗎，咁所以有時候翻工咧，先講翻工先啦，我就大概最快20分鐘到啊。其實路程如果完全唔塞車咧，17分鐘到啦。咁如果快嘅冇乜塞車咧，20分鐘到翻到公司㗎啦。咁但係耐咧就有時候會40分鐘到啦。咁所以我啲時間都有啲難預嘅。咁頭先講翻工啦，放工係點咧？放工咧，如果完全唔塞車咧，又係同一條路啊嘛，咁變咗都係20分鐘到嘅。但係成日都塞車，塞到我咧有啲猛震嘅。咁試過譬如我大概5點鐘放工啦，5點鐘放工嗰陣咧都算幾塞車嘅喎。咁我試過就50分鐘車程嘅喎，有時50幾分鐘位，甚至1個鐘頭都有嘅。唔知點解無啦啦即係塞得好犀利啊咁樣。但係快嘅話咧，大概25分鐘到啦，係啊，都未去到20分鐘嘅。咁所以咧，今朝咧，我朝頭早通常咧就預嘅點咧，係啦，頭先講8點前後啦，翻工啦，咁翻到嚟可以慢慢即係坐下咁樣。開門咧，我呢度有閘啊咁樣啦。咁頭先聽滴一聲，咁做咩咧？我就煲咗水咧，係呢個水煲嘅。不過我發覺咧呢邊啲水咧唔好飲嘅，不過淥麵算數啦。我淥咩麵咧？之前 Costco 買咗啲咧 Pad Thai 啊，Pad Thai 係咩咧？泰國嘅河粉咯，乾嘅，咁淥咗倒咗水，咁變咗啲水唔好味都 OK 啦。咁買得太多啦，咁食埋佢，遲啲搬屋唔使搬得咁多啊。咁啱啱煲咗水啦，咁諗住食完麵咧，早餐咧就再飲杯咖啡啊咁樣啦。咁所以咧，朝頭早有時候翻嚟咧，我就通常我唔好中意遲到嘅，即係我人咧。叫我遲到就好難嘅，除非有咩特別大意外。咁所以今朝咧，8點半到就翻到嚟啦。泊咗車喺上一層咧，啱啱就喺呢度上一層。咁對面有 food court，之前有講過啦。咁所以而家都時間尚早。咁仲有咧就係今日又落大雨啊！咁落大雨咧又有咩問題咧？就係咧，基本上我冇乜嘢做。唉，唔知咧，大家即係睇到我條片咧，會唔會你條友
咁爽嘅，即係成日都唔使做嘢咁。之前都做得好辛苦㗎，不過自從點解調咗嚟呢度手鋪之後咧，咁就係真係有啲清閒嘅。咁清閒到咧，我就有啲發悶啊、發愁啊咁樣啦。不過即係咁啱我又生蛇啦，咁變咗我即係呢度好痛啊，前後都痛啊咁樣。咁變咗我都冇乜心機又享受呢個清閒啊。咁喺呢度日日都坐喺呢個位度痛啊，有時做啲嘢啊。咁通常咧，我每一日咧多嘢做嗰日啦，咁可能個同事就會揸架車過嚟啦，咁就喺天台嗰度就佢影相，我影 video 咁樣。咁自從我即係生蛇之後，佢知我痛咧，咁就仲俾少咗嘢做，就係佢揸車咧通常佢可能揸4條鎖匙啊咁樣，咁揸部車過嚟，咁然後咧就我哋淨搞完一部車，有時要抹嘅，因為唔乾淨啦。咁但係最近咧有同事洗咗啲車先，咁所以咧就落雨之後咧都未必好污糟嘅。咁可能我係抹一抹佢啦，然後影相影 video 啦。咁跟住咧，佢就揸個車去翻個位度泊低換另一部車過嚟咁樣。咁然後咧又抹一抹佢影相影 video。咁所以咧可能最多一程咧就做2個鐘到咯，試過係差唔多2個鐘到啦。咁但係唔係好辛苦嘅，冇以前咁辛苦。因為以前咧要成架車內外啊都好清潔啊、吸塵啊咁樣，有時遇到啲車即係好污糟啊，真係搞成個幾鐘頭啊咁樣。咁而家就輕鬆咗好多啦。咁咧就另外啦，影完相影 video 咧，我就要翻嚟咧個電腦度咧就 download 翻啲相同 video 去做一系列嘅工作啊咁樣。咁都唔係好耐嘅，好快，可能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我又係熟電腦啦，成日諗到啲好方法出嚟，即係好快就搞掂晒啲嘢啊！而且佢亦都唔需要太擔心。當然我唔係話我冇做漏嘢、做錯嘢，但係通常咧都幾妥當啊，咁佢都放心嘅。咁所以我每日嘅工作基本上就唔使半日就做晒㗎啦，咁然後跟住喺度發愁睇 YouTube 啊，拍好似而家咁拍片啦，不過而家未開工時間嘅，我做咗時間嘅，咁煮咗滾水，煲咗滾水，未落麵添，不過唔緊要啦，拍佢條片先啦，咁因為有時候啲嘢咧就主要係自己好想同大家分享，即係等大家即係譬如我啲香港朋友啦，佢哋知道我近況啦，咁或者有啲無論佢喺加拿大或者係喺香港都覺得好得意，就係睇下我日常嘅生活啦。咁而且我之前做 sales 啦，咁係啦，我記得一樣嘢就話我而家唔使同客傾喎，因為呢個商場咧其實好多人經過咧，佢哋見到我哋擺咗喺車度咧，都入嚟摸下摸好笑嘅。影下相啊，特別啲小朋友好中意啊，咁我中意小朋友啦。咁佢哋咧嚟到我又開門俾你，想唔想試下坐啊？咁請個小朋友上去坐下，咁好開心啊！咁我覺得咧呢啲都係一種 customer service 嚟嘅。咁佢哋對我哋車行有好感，咁可能將來都會嚟買車啊咁樣咯。咁我又唔好自在做多做少嘅，因為我好中意同啲同人傾偈喎。咁每日都有4-5台客咧，佢哋經過咁當然啦，可能有一大半都係嚟即係望下咁樣。咁亦都每一日可能有1-2個客咧，就係佢想買車嘅。咁尋日都傾咗2個都即係有機會嘅。不過我而家呢個未有 license 咧，所以我就唔會 sell 佢啦，就話俾你聽，我哋另外有一個 office dealership 喺附近啊，咁叫佢去即係揾啊。咁但係即係通常佢哋都要培養一下即係感情先嘅，冇咁快㗎。如果佢哋真係有興趣咧，咁我都會留低佢哋嘅 contact 去叫 sales 去聯絡佢哋啊，咁樣咯。咁所以每一日喺呢度又唔係冇嘢做咯。咁我除咗係對住部電腦睇 YouTube 之外，睇 Facebook 之外咧，咁就會有時有啲客嚟啊，我哋就同佢傾下偈啊咁樣。咁所以都幾悠哉悠哉㗎。咁不過咧，即係我咁樣性格又好難去偷懶嘅咧，咁我又唔會即係行開
shopping 啊，去玩下咁樣，咁我都會留守翻喺呢度啦，即係盡翻要本分。雖然你話冇去做，咁我睇下 YouTube 咁都無可厚非啦。咁如果有嘢做，我就會好快做。咁嗰個我個菲律賓仔同事咧，佢間中會 message 咗啊，咁我都會好快覆佢啊。我亦都唔想話好似我行開咗啊。咁有時候佢可能隔 message 咗我，隔咗10分鐘我先覆佢咧，我就會解釋翻俾佢聽咗啱啱有客喺度啊咁樣係啦。咁我係即係好唔想人哋即係覺得我係偷懶咁，亦都即係唔想影響咗香港我哋嘅即係一啲形象咁啦。咁係咯，咁而家咧就已經係50分啦。咁我就唔同大家分享住啦，一齊 upload 條片上網啦。咁食埋我個早餐，飲杯咖啡先。咁我其實咧今朝本來諗住咧係拍一條我由翻工揸車到嚟呢度嘅一條片嘅，不過咧遲啲先拍啦，因為今朝我唔舒服又落大雨啊咁樣。咁咧就今條片就暫時喺呢度先，好啦，拜拜。